以前
我哋喺電視台嗰時咧就有跳舞嘅。係啊，我記得啊嗰啲跳嗰啲圈啊嗰啲咧，着住啲緊身裙。我哋喺電視台嘅離遠嘅環節裏邊。好啦，不過咧又係有交流，舉手。交流睇。呢個有啊，佢五先生有尾㗎嘛？係啦，就有姚影啦，喺度，同埋係啦，就喺成個佢咧負責斬嘅手嗰個人叫做有福建，可以攞冇攞？喂，點張相？本相都係佢啊！我哋應該點影啊？咁樣。Thank you。導演為普通哥哥影咗喺邊度？標完。好啦。咁多年兄弟，唔使講嘢，我就交個台俾你。冇錯。換件靚衫先，好嘛？掌聲，鼓仔。好啦，今晚